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金星唱人地帶，我係星星，我係金老師鍾毅。金老師你好啊！今日咧，我哋都有講下我首歌《網上人》。網上人啦，大家要上網可以搜尋下《網上人》首歌。跟住金老師咧就會同大家講下咧關於網上人裏邊其實個內容咧就係，其實今次有個個案咧都幾特別嘅。好啊，點講啊？我講先。好。咁咧話説受害者係一位女士。係。咁啊上網就結識異性啦。係。嗰個女士都唔知都係年紀大喎，60幾70歲。係。係啊。咁啊有老公啦。哦。但係離咗婚嘅。係啦。咁咧就去唔知啲網上嗰識人啊。係。咁咧就識得個男嘅。個男咧即係都五廿幾60歲嘅，都係差唔多年紀啦，可能後生少少啦，但係就幾靚仔啊，都相係幾靚仔嘅，係啦，咁啊話自己係做生意嘅，就係1年又唔知幾100萬嗰啲咁啊，通常都係咁啦。係啊，好奇怪喎，佢又話佢喺嗰邊公幹唔方便，即係唔方便攞錢，就要佢入啲錢俾佢，咁佢都唔係呃得好多嘅，幾萬蚊咯。冇你嗰啲咁狼10幾20萬，幾萬蚊嘅，都唔係㗎，幾萬蚊，我覺得好多㗎，幾千蚊都多。攞個教訓喎，咁都係呢個教訓未必太貴啊。呢度少咯。咁係點樣咧？好尷尬嘅個情況，好搞笑。個情況咧就係個女人咧就不停咁同佢傾偈啦，咁啊好開心好冧啦。咁咧跟住咧又嗰個男士咧，即係佢嗰個啊，就播啲歌俾佢聽喎，唔知係佢自己唱嘅咩啦，即係因為話佢自己好中意玩音樂啊，好中意唱歌啊，唱首歌俾你聽啦 ，I love you 啊，你會否知道嗎？嗰啲咁嘅歌歌先真係會傳情，會迷到對方嘅，我都覺得係嘅。係。啲人唱歌好聽，真係會暈暈地嘅，真係。好啦。好在我哋未夠，因為金老師唱歌好聽啊！誇獎嗱，咁咧點咧就佢咩成日唱啲咩 I love you 咁嘅情歌啦，咁啊嗰個女士好冧啦，咁咧個女士又高調喎，曬命啊，中意 show off 啊，喺度曬命，咁咧但其實個女士曬命之前咧已經入咗幾萬蚊落去個戶口度，即係佢話佢自己使唔到錢，借住幾萬蚊，然後翻嚟又冇還翻俾佢噶嘛，嗱即係已經有少少俾咗錢出嚟啦已經。但係佢又好曬命，你睇下我60幾70歲仲咁有魅力，吸引到人咯。喺啲師奶啊、婆群組度咁講啊，跟住好啦，咁啱得咁巧咧，就佢同個親戚就曬命喎。個親戚係男士嚟嘅，嗰個曬命，你睇我幾有魅力，熱力發電，魅力也發電，輕輕觸我耳邊。呢個心情。都係咁，覺得自己魅力四啊，好有吸引力啊，又想炫耀一下，佢識到啲好條件嘅咁樣。咁我就想問下啦，金老師，佢個 Honey 啊，即係佢個丈夫冇發現到咩？都離咗婚，離咗婚㗎啦。有老公喎。有老公係離咗婚㗎啦。離咗婚 OK，咁就冇辦法干預㗎啦。如果咁樣係。係啦，咁啊跟住咧，佢同佢個男親戚喺度講喎，你睇下人哋 Honey 出去賣歌俾我聽啊，揾 love 我啊，咁樣講喎。跟住咧就係播一隻歌出嚟俾個男親戚聽啦。咁男親戚覺得好奇怪，點解咁似我唱呢首歌？即係個男親戚啊，佢唔知道個男親戚咧成日喺嗰啲會堂度唱歌嘅，佢唔知道個男親戚唱歌咁好嘅，識唱歌嘅。咁但係佢一播出嚟就發覺原來係嗰個男親戚唱㗎。即係個騙徒無心插柳地喺網上求其揾一個唱得好聽嘅男人，咁嘅年紀60、70歲，然後咧就得咗佢出嚟嗰首歌，就播俾嗰個女人聽，話自己唱，就咁啱得咁巧啊！世事就攞咗佢男親戚首歌嚟播俾佢聽，咁跟住咧個男親戚就認證喎，又撳翻佢 YouTube 片，呢啲歌係我唱嘅咯，唔通我溝你咩？哇！咁真係好魚喎，魚個鼻係咪啊？嗰啲當事人
都冇幾次用啦，我都幾面對個男親戚真係，俾人笑咗成年咯。係啊，結果呢單嘢。咁啊，呢啲咧真係要引以為鑑啊！邊啲真偽咧，大家要分別清楚啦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嘅節目咧就到此為止啦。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呢啲嘢，拜拜，拜拜。